你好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嘅 BB 咧有五感嘅喎，即係同我哋大人一樣啦。係出生嗰陣時候咧，佢已經可以有視覺、聽覺、嗅覺、味覺同埋觸覺嘅。係啦，我哋咧可以搞到就係視聽嗅味觸呢幾樣嘢。咁你覺得邊樣係最多咧？其實觸覺咧係好緊要嘅喎。咁視覺咧就係佢哋蒙查查嘅，佢哋咧係大近視嚟嘅，咁所以咧你就算擺到佢好埋咧，佢都係睇到呢一團影像嘅啫。視覺嘅發展係會比較慢嘅，但係聽覺咧就一流啦。聽覺咧喺肚裏邊咧，喺媽媽個子宮裏邊咧，其實佢已經聽到㗎啦。不過佢聽到好多嘈雜嘅聲啦，水聲啊，媽媽嘅呼吸聲啊，甚至媽媽打機啊，食得飽得滯嗰啲聲音，佢都聽到嘅。咁所以咧，佢會好熟習媽媽嘅聲音㗎。咁另外咧就係佢嘅味覺啦。咁味覺其實都好早 develop，但係咧只不過即係好早已經有㗎啦。但係只不過咧佢就只可以食母乳啦，或者係配方奶粉。咁所以咧就係冇特別適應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視聽嗅味觸咧都係佢哋天生嘅本能嚟㗎。